今日端午節，我就要同啲 friend 帶佢嚟買粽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見到啲燒鴨就一定要影啦，係咪？睇下我記唔記得係邊一間先？呢下啲粽，咁我頭先就買咗隻叫做鹹蛋花生粽啦，一個鹹水豆沙粽啦，我記得係好食嘅。咁我每次經過呢度都會買嘅。嗱，好食嘅。今日就係端午節啦。OK， 唔該晒。真係嘅，嚟得開餐廳，點都要食翻一碗嘅雲吞麵。咁香港人我梗係要個紅醋啦，係嘛？食雲吞麵係嘛？比較正宗啲。下4個雲吞麵，好啦，搭地鐵翻屋企啦。咁我頭先收錢嘅時候咧，咁佢收現金啦。我話我有一張大紙喎，仲唔係好大啦，當然。咁佢話收，我話收唔收啊？咁佢就話收啦，1000蚊都收啦，做生意喎。我話跟住我話有啲地方唔收，即係太大嘅現金。跟住佢話我哋一眼就睇到係真係假啦嗰啲錢。嗱，佢哋就唔識睇喎，佢話。嗱，好嘢，香港人真係好嘢嚇。